試下幫佢引尿先，而家應該就冇乜問題嘅，不過我哋自己緊張咯。測試下識唔識屙尿都好。戴下手套先。嘿，戴手套。睇下條腦底先。佢肥嘟嘟，你先啦，隨便巴閉。嘿，抹下屁屁，抹下屁屁，係啦，抹屁屁。嗱，冇尿屙，冇住，係嘅。知你做得好啦，但係都幫你抹下佢屁屁啦，好冇？嗱，冇尿屙啊，做得好啊！即係佢唔使忍尿，冇住嘅。嗱，喂，你隻老四嘅，我頭先嗰隻應該係呢隻應該係老三啊，唔係呢隻老大。OK，有一滴，屙啊！見到啲滴水出嚟啊！佢屙啦，係兩滴嘅咋嘛 ？OK，屙咗啦，跟住邊隻老大啊？死咯，唔識分添。抹下啲分泌物，呢好乾淨。老二係最型啦，老二係最大隻，純中性。嗱，滴水見唔得，即係證明佢屙得到。係啊，黃色嗰張紙，張十字架變咗黃色嘅，即係印走咗，佢屙咗印走咗咯。OK， 搞掂，齊人手，就係咁啦。不過大多數時間都係貓媽自己做，貓媽乖乖就 OK 嘅啦，就咁啦。